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啦。雖然我哋就隔咗唔係好耐，不過希望你哋會聽得到我哋落喺啱一陣間嗰支歌嘅心機。咁希望大家聽得出嚟嘅。咁就第一首歌係周國賢嘅《不敵》。咁就其實今日唔知講唔講好，今日我其實約咗3個女仔嚟嘅，3個好漂亮嘅女仔，有2個都冇嚟，就
最靚哥嚟咗，不過好彩最靚哥嚟咗，不過帶咗男朋友。企喺後邊我阿媽，唔該。Hi，hello。唔好意思啦，擺你上台。要啲時間唞下，咁就好高興佢又嚟啦，咁就呢隻歌未係送俾佢哋住嘅，一陣間嗰首歌先係送俾佢哋。